你點知嗰個女人就係女喎？咁你身邊個男人係邊個？我諗有啲嘢你要講清楚俾大家知，係咪啊？嗰個男人係將臣，但我想話俾你知，如果要對付女媧，就一定要面對將臣。咁將臣依家喺邊？如果我要講嘅，一早講咗啦。但你揾到佢，我話你叻。依家已經唔係你一個人嘅事，係所有人嘅事。但如果我話俾你聽，將臣唔係你哋想象中嗰一隻僵屍，咁你信唔信啊？即使你信，丹娜姑婆都唔信啊嘛，係咪？咁我未必，最起碼你俾我見一次將臣先。你中意將臣？記住，你丹娜姑婆已經趕咗我出馬㗎。如果你要繼續當我係衰人嘅，你可以繼續，我唔介意。要講嘅，我已經講完。雙雙啊，你又咁唔聽話，又咁曳，係咪想我以後都唔要你啊？唔好啊，知道以後我唔噴火咯。唔係話唔俾你噴啊，唔好亂咁噴先得噶嘛。得啦，以後你叫我先噴咯。如果你真係咁聽我講嘅，今日就唔會闖禍啦。做咩事？連羅，做咩事啊？吓？避唔到啊！咩避唔到啊？好似我見到世界末日，原來冇一個人避得到㗎。冇事噶。嚟啦！話乜都唔想理嘅，仲坐喺度。就係咩都唔想理先坐喺度咯。酒吧唔係應該俾啲咩唔想理嘅人喺度消磨時間嘅咩 ？Forget it bar， 你改㗎？想忘記啲咩？知唔知呢間酒吧嘅前身係乜嘢啊？唔知。都係一間酒吧，個名叫做 Waiting Bar。Waiting Bar。老闆娘就係白素貞。你唔係話俾我聽係白蛇傳嗰個嘛？白蛇情深，許仙就負心。不過女人始終都係女人，白蛇冇怪過許仙，仲喺呢度開咗間吧，一路等佢翻嚟，等轉世嘅許仙出現。不過可惜啊，佢等到死嗰日都等唔到。跟住你又接咗手改名做 Forget it bar， 等唔到嘅嘢忘記咗佢。呢種酒係白蛇教我整嘅，所以咩人都飲得㗎。點解佢唔索性教你整嗰種酒，可以飲咗咩都唔記得晒？佢唔識整，定係有啲嘢你唔想忘記？乜我樣話俾你知，我似忘記唔到咩？我真係失敗。等唔到就忘記，但
但係忘記咗之後，咪喺度等睇下幾時可以又忘記佢啫。講到好混亂啊！你話等同忘記邊樣困難啲？如果俾我揀嘅話，我會擺喺心入邊，得閒攞出嚟睇下。呢杯我請你飲。多謝爸。你都幾好傾，真係想將你都變為僵屍，費事第時少個朋友。冇所謂啦，都就快世界末日啦，到時所有朋友都要死㗎。係噃，你唔使死個嗬，真係對唔住，幫你唔到。幫唔幫到乜所謂？如今只得我倦顏，陪伴孤單，冰冷悲幻長路是空虛，暗淡苦是我命途。在落日下懷念你，願人海內再聚，無論是今生他生，找尋歡欣。但現實是留下我在晨光下淌淚，期望是今生他生可捉緊這段緣。咁小玲呢？係你唔想理，定係因為將臣嘅關係？馬家追殺咗將臣咁多代，但係冇一代成功。我諗最大嘅原因都係因為唔了解自己嘅敵人。小玲遲早都要面對將臣。馬家咁多代女人，淨係得你一個可以同將臣做朋友。我冇估錯，連你都唔肯幫小玲嘅話，仲有邊個肯幫佢？喂，小玲，得唔得去 shopping 啊？Hàng ngàn người đang chơi sòng bài trực tuyến E9bet. Nhiều loại bánh slot với giải thưởng cực lớn đang chờ bạn. Nhà cái uy tín, nhiều trò chơi trúng thưởng cao. Tri ân khách hàng với hàng trăm tỷ đồng vào ngày 9 hàng tháng. Phát tài sau một đêm không chỉ còn là giấc mơ, cơ hội trở nên giàu có ngay trước mắt. Trải nghiệm phiên bản ưu việt hơn tại E9.pro. 就好似以前一樣，只要我想見你，你就會喺我身邊。我講過，有好多嘢永遠唔會變嘅。你係咪覺得我所做嘅一切係好殘忍？咁又唔係嘅。以你嘅角度嚟講，如果你唔滅世會更加殘忍。既然人嘅將來係毀於佢哋自己手上邊，咁啊最好長痛不如短痛。咁你所做嘅一切，究竟係為咗乜嘢？如果人咪冇得救嘅話，你一定會開心過而家。吸收咗呢一次經驗，下次會好好多。天地萬物都冇完美嘅。你嘅意思係包括我在內？其實你所做嘅事都唔係完全冇價值嘅。尋日我所見到嘅嘢，令我對人有少少改觀。好嘅開始，有進步，但係仍然未有足夠嘅理由去阻止我滅世重生。不過我可以俾個機會你說服我。想點？我哋用人嚟賭三局，
3局之中你贏到2局，呢個世界嘅命運就由你去決定。但係如果你輸咗，就唔好再勸我。你想點賭？到時我會話你知，你可以選擇賭局嘅人，但係佢絕對唔可以知道呢一個係約定。我接受。小心啊！賭局隨時開始。咁好啊，我即係準備啊。張晨，係咪嗰個女人令你明白到存在嘅價值？冇事啦。嚟啊，玩多鋪啊！唔玩啊！唔係我贏你就你贏我，有冇玩啫？我哋冇嘢做。跟做。坐。自從我將你哋變咗僵屍之後咧，好耐冇同大家傾下偈。點話呢幾年過得開唔開心啊？都 OK 嘅。幾好啊，幾開心啊！自從你將我變成僵屍之後，我一直都冇機會去多謝你。好在撞到南山，今日見翻真祖你，我覺得你同以前有好大分別啊！好咗定差咗啊？當然係好咗啦。係啊，見到真祖我哋好開心㗎。連級都咁開心？當然啦。人同僵屍比點比啊？咬佢哋即係俾面佢哋啫嘛。好啦，唔阻大家玩。我請佢送。唔使送，繼續啊！唉，真係無聊，爭啲俾嚇死啊！係啊，喂，我識你咁耐，淨係知道你叫翁啦，係400年前嘅女高野法力真之外咧，究竟點解你搞成咁啊？唉，唔好再提啦，要怪自己400年前唔爭氣，俾人打到重傷，嚟到中國之後剩翻半條人命，嗰時聽人講，如果被咬到會長生不老，所以咪送上門被咬咯。原來長生不老啊，係咁鬼悶嘅。嚟啊！我淨係可以同你講，我老你好多。我連今年自己幾多歲我都唔係好清楚。我仲記得我第一次見到真祖，我都唔知幾開心。喺咗佢3日3夜先咬我。而家我真係好想佢快啲死啊！你覺得奇洛同李維斯兩個人值唔值得相信？講啊！如果佢哋話俾你知，佢做僵屍做得好開心，咁我哋就唔值得相信。佢兩個有你咁坦白做？真正坦白嘅人，就算驚你，佢都話俾你知。我突然間好想見一個人。放天佑？佢唔敢愛，佢唔敢恨，但係起碼佢敢我喺面前認。我同呢個人都幾有緣，同安排一下相見嘅。係。公主啊，唔識字之中，我最信任嘅係你。我都想真祖係我主人，可惜我揀。做咩啊？對唔住，認錯。黐線！你係？仲記唔記得上次喺山頂你見到嗰個人？佢想再見多你一次。
啊？點啊？點解唔問我係邊個啊？定你自己估到啊？真係好居見翻個老朋友，過嚟坐啊！好想殺俾個機會。如果我話俾你知，呢把劍可以殺死我，你信唔信？你唔信我啊？你又唔信自己？60年嘅痛苦，究竟帶俾你？你揀驚，你揀打，唔好猶豫啦，放天佑。點解唔驚我？驚我再咬你一次，定係再救你一次？如果你認為咁叫佢救咗我，你就救錯。只可以選擇相信我，拔起佢，拔起佢，拔起佢。點解要相信敵人，唔信自己？究竟你嘅痛苦係嚟自永生不死，定係嚟自你自己本身？你殺咗我係點？你會比以前更加開心？我肯定，因為我可以死。死係解脫，係逃避，定係控訴？因為咩都唔係。生存係為咗死？冇問我淨係想你死。要打嘅就應該用人嘅身份同我打，你根本就唔會做僵屍。今時今日嘅奉天佑根本冇資格憑呢啲把劍，因為你哋唔知道把劍應該插喺我心口，定係插喺你心口。我今日約你嚟，唔想同你打交，係想同你傾下偈。想唔想知我係咩人？首先我自我介紹一下。我係僵屍嘅真祖，叫做張神。呢個名我好中意，名係一份好好嘅禮物，代表關心你嘅人對你嘅一種期望。國華，國家嘅光華，天佑，得到蒼天嘅庇佑。如果俾你揀，你會揀咩名？我揀死。係咪有嘢想問我啊？知唔知道我點樣喺呢個世界出現？我都唔知道。我仲記得當時冇天冇地，淨得我一個人，
我唔知咩叫孤獨，四周圍靜，時間觀念對我嚟講等於我冇嘢做，亦都冇需要去做。於是乎，我瞓完就瞓，連我自己都唔知道瞓咗幾耐。直至有一日，種好特別嘅感覺，由我雙耳直透入我腦海深層。願蒼天垂鑒，女媧自成禱告。今日人叫呢種感覺叫聲音，當時我叫呢種感覺叫震撼，我就開始尋找震撼嘅來源。終於，我見到生命中第一個女人，女媧。佢正喺度祈求上天，而最令我刻骨銘心嘅，係佢嗰種悲天憫人嘅眼神，充滿咗單純至善嘅感情。我當時唔明白佢哋做緊啲乜嘢，後來我先知道，原來喺度祈求上蒼，俾佢創造人類，而蒼天已經默許。天地悠悠，但係喺我眼中，只係得女媧一個。你做咩成日跟住我？我唔知道，我唔知道點解一直會跟住佢。係唔係由第一眼我見到女媧開始，我已經唔想離開佢？唔知道。當時我一直係用直覺出發。突然間，我又有一種好驚嘅感覺，或者唔係驚，或者係另一種感覺。我唔知道點樣解釋，我就知道。當時我心跳得好快，好快。我諗你同我一樣，都係受命於天嚟到呢一個世上，或者有朝一日你會明白存在嘅目的。你以後就叫做將臣。臣係臣子，將係將領，臣子同將領都係一生追隨皇帝身邊，至死不變嘅人。我好自然咁跟住佢行，到而家我先至明白點解佢要咁做。或者係因為寂寞。點解連神都會覺得寂寞？寂寞唔係人先至有嘅咩？係咯，唔係人先有嘅咩？點解會寂寞㗎？點解會寂寞㗎？係咪當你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寂寞根本就唔存在，直至有對方嘅出現？咁即係話，當一個人離開你嘅時候，你就會寂寞？唔係，之所以寂寞，唔係因為冇咗一個人，反而因為多咗一個人。如果唔係因為首先得到，就唔會有失去，因為失去先至覺得難受。應該係咁。我要學識多一樣嘢。人創造咗感情之後，跟住又係乜嘢？係啲出乎意料嘅嘢，例如仇恨、野心、妒忌。然後就爭奪，甚至互相仇殺。最後，蒼天震怒，決定降下40天大雨，懲罰世人。終於，我第一次見到女媧上手。女媧決定用盡全部心力，抽出人間某種模式，
應承五色在世，希望能夠潔淨人世間嘅污穢，還惡於天，以振蒼天之樂。終於，我第一次見到女媧嘅笑。權力、妒忌、怨恨、痴戀、迷茫，呢副牌入邊唔應該再出現呢五隻。但係冇幾耐，佢哋又再出現，好似從來冇離開過一樣。我諗你嗰個抽錯牌，起碼佢應該抽埋呢一隻。自私，自私，啲人為咗自私，會將一啲唔屬於自己嘅嘢據為己有，甚至乎殺死自己嘅親人。呢個世界所有嘅戰爭同埋仇殺都係因為自私而起。如果冇咗佢，根本呢個世界冇咁醜惡。當時呢度就好啦，可能我同女媧太唔了解人。自從女媧抽出咗人嘅5種劣根之後，大地幾千年得到平靜。但冇幾耐，我睇到女媧流出第一滴眼。點解？點解全部都死晒？點解冇一個人可以企翻起身？話俾我知，點解佢哋要互相殘殺啊？點解有人嘅地方就會有戰亂仇殺？係咪我害咗佢哋？因為佢哋自己唔珍惜自己，我唔會再為佢哋流一滴眼淚。我怕眼淚會令我對人更加絕望。可惜冇幾耐，女媧終於遇上2個人，2個可憐嘅人。女媧用自己眼淚灌溉大地，佢第一滴眼淚係為人而流出，第2滴眼淚亦都係因為人，而我亦終於第一次見到女媧流嘅眼淚，因為佢見到相愛嘅人竟然互相殘殺，佢哋本來互相深愛着對方，立下誓約，願意生死相隨，蒼天已經做咗佢哋嘅見證。個女仔臨死之前，為自己落咗個詛咒，詛咒自己家族嘅後人唔可以為男人流一滴眼淚。係馬家嘅眼淚，係唔係？應該係馬家嘅詛咒。馬家嘅女人從來都冇眼淚，冇眼淚嘅女人係咪會堅強啲？應該係更加脆弱。南無北馬威震茅道兩家，如果馬家嘅法力係有弱點，應該係敢恨唔敢愛。即係你認為愛嘅力量係大過恨嘅力量。馬家嘅詛咒點先可以解決？詛咒係由人而嚟，應該由佢哋解決。你點解咁緊張呢件事？點解？你唔覺得唔可以喊一件好慘嘅事？嗰日之後，我再冇見過女媧流眼淚，哀莫大於心死。眼淚對女媧嚟講已經冇意義。最後，女媧將自己嘅元神同肉身分開，將肉身放逐於9重天之上，而佢嘅元神又交由我嚟看管，更派咗5色使者俾我差遣，審查世道人心。如果你哋仲有善惡之心，就用你哋嘅善去將惡消除。
希望當我回歸之日，凌晨合一之時，能夠見到世人已經因為蒼天嘅憐憫有所改變，否則我就毀天滅地，令天地重生。女媧幾時回歸？2001年1月2日。真係冇轉翻原地？或者有，或者冇啦。女人好易氹嘅啫，但絕情起上嚟咧就好難搞。大家係男人，唔使解釋咁多係嘛？呢個過期血嚟嘅，我特登叫人攞翻嚟。你唔覺得人血好難飲？有個大秘密，我從來冇話俾人知。我唔擔保係保守你嘅秘密。冇所謂啦，我唔需要靠血為生。血對我嚟講係一種食物，係我救人嘅唯一一種嘅方法。如果唔係，我喺女媧未做人之前已經餓死咗。不過我真係估唔到，你哋不惜嘅代價係以血為生。當年吸你血嘅將臣，心智未成熟，正所謂不知者不罪，係咪？老老實實啦，血嘅味道真係麻麻地。我只係知道60年後嘅血比60年前嘅血更加難飲。所以女媧未實有原因嘅。可能嘅話，我一定唔會俾佢咁做。就算講佢唔贏，我都會同佢打。咁你第一個對付應該係我。都係想好飲啲。呢個世界本來就冇人，人消失咗對我嚟講冇乜所謂。我對人根冇感情，因為我係冇人性。直至我遇到你，如果你覺得我似翻個人嘅話，都係因為你。2000年前見過馬家祖先之後，每隔幾十年就會有一個女人嚟揾我，再將我殺死。呢一次都算係最兇險嘅一次。當時冇諗其他嘢，淨係覺得你哋好痛苦。我感覺到你哋唔想死，於是我就決定完成你哋嘅願望。我唔明白點解我救咗一個人，會換嚟痛苦嘅生離死別？點解人會咁怕死？點解長生不死又會比死更加可怕？佢哋怕嘅係乜嘢？人真係太過複雜。於是由嗰一刻開始，我決定放棄過去，步入紅塵人世，去體會人嘅七情六欲、善惡愛恨。或者當我再見到女媧嘅時候，我可以同佢講，唔好傷心，因為人原來有存在嘅價值。就係咁樣，我過咗60年人嘅生活。喺我命運入邊，出現咗3個好重要嘅人。第一個係女媧，第二個係你，第三個係馬叮當。馬叮當，馬家嘅傳人馬叮當，即係馬小玲嘅親姑姐。估唔到咧，我喺佢身上邊學識人生最寶貴嘅嘢，係乜嘢？係愛情。整件事最清楚嘅人係叮當，我諗由佢講出嚟會好聽啲。
應該點講呢？或者應該由朱麗葉唔見咗羅密歐開始。Fly me to the moon. Fly me to the moon. 我諗以後我哋應該多啲約埋出嚟一齊 shopping 喎。我發覺我哋姓馬嘅 taste 真係有遺傳啊！好啊，不過最好月頭喎，唔係我啲錢唔知幾時找晒卡數㗎。點啊？熱身運動又做完啦，你唔係有嘢想同我講㗎？我係有嘢想講，不過唔知應該點講。咁啊，用1000蚊買你想講又唔知點講嘅嘢。如果真係有遺傳嘅話，應該好易講㗎。應該點講先啱呢？咁算啦。呢1000蚊咧，我就唔會白攞你嘅。不如咁啦，我哋賭翻鋪，就1000蚊做住。你估下，我係第一次喺邊度見到將臣？紅溪村。錯。啊！真係蠢啊！你咁樣問啊，一定冇咁簡單啦。喺大學啊。大學？我記得嗰年係我大學嘅最後一年，亦都係我第一次見將臣。不如就由第一個朱麗葉嘅故事開始講起。唔知由幾時開始，相傳只要劇社做親羅密歐與朱麗葉，做朱麗葉呢個角色嘅人就會死。Hàng ngàn người đang chơi sòng bài trực tuyến E9bet. Nhiều loại máy slot với giải thưởng cực lớn đang chờ bạn. Nhà cái uy tín, nhiều trò chơi trúng thưởng cao. Tri ân khách hàng với hàng trăm tỷ đồng vào ngày 9 hàng tháng. Phát tài sau một đêm không chỉ còn là giấc mơ, cơ hội trở nên giàu có ngay trước mắt. Trải nghiệm phiên bản ưu việt hơn tại E9.pro.每個人對死都帶住一啲恐懼，但我覺得佢哋生死好似對得好淡，好唔在意。當然，因為佢係將臣，但係當時我只係知道佢叫姜真祖。冇人知道呢一個人究竟係喺幾時開始出現喺學校，只係知道佢每一個月就轉一個學科，都唔知係因為佢太蠢，乜都讀唔掂，定係對各種嘅知識都有強烈嘅渴求呢？人哋話以前有個女仔咧，因為爭朱麗葉嗰個角色啊，後尾又爭輸咗俾條情敵，跟住啊仲自殺死咗添啊！之後啊，有人做親朱麗葉啊都會死啊！依家真係有人死咗喎！使唔使咁心軟痕啊？張神父話唔可以屈服俾魔鬼，點都要做喎。全校最大膽就係你啦，不如你做啦。我邊度似啊？哎呀，唔緊要啦！如果你唔做嘅話，張神父實是但要我哋一個人做嘅，咁到時我哋就死緊噶啦。我唔制啲咁老土嘅嘢，要做叫張神父自己做啦。唔好啦。點啊？決定咗邊個做我嘅朱麗葉未啊？你啊？乜你覺得有問題咩？如果係有嘅，大家講出嚟研究下。似又唔係好似噶啦，不過同我都算幾襯嘅。咁你做羅密歐，
都係勉強可以啫噃。到時見啦。叮當啊，咁你先應承噶咯喎。佢都冇講過。我咪放棄呢一個象徵仇恨的盛事。如果唔可以，咁你發誓啊！你發誓，你願意做我嘅愛人。哎呀，真係好肉麻。不過冇計啦，仇人二分四，繼續。